內地自然唔使憂，灣區甄選幫到手。歡迎收睇灣區甄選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人 Jason。咁 Jason 咧今日又同大家嚟分享一套筍盤單位啦。如果中意筍盤嘅朋友或者玩緊筍盤嘅朋友咧，今日呢條影片千祈唔好錯過。好啦，講翻一個單位嘅一個情況先。咁我哋呢套單位咧係一個113方做到一個3房2衛嘅蝴蝶式戶型啦。咁之前 Jason 亦都同大家分享過呢一種戶型咧，佢係一個相同使用面積嘅情況之下，佢嘅一個實用率啦，同埋佢嘅一個空間嘅一個私密性咧係更加之高嘅。咁而呢一套單位最吸引人嘅地方之一咧，就係佢嘅一個全開間朝東南向嘅靚仔朝向啦。無論係佢嘅3間房間啦，還是係佢嘅主露台嗰個座向咧，係非常之靚仔嘅。但係景觀方面咧就見仁見智啦，靚唔靚仔等陣睇片嘅時候咧，亦都歡迎大家喺評論區下邊留言翻。咁而呢一套單位最大嘅優勢就係佢嘅一個價錢啦，單價6字頭就可以上車呢一套全新精裝嘅3房2衛單位啦。咁而講翻我哋配套方面咧，我哋半山中心城咧，佢個地理位置亦都係相對之優越啦，亦都係行出我哋屋苑門口咧就有我哋一啲生活配套，有我哋嘅錢大媽啦，同埋有一啲美宜街同埋一啲生活超市。咁佢一啲交通同埋生活咧，亦都係非常之便利，亦都係步行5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魚龍山片區，享受到一個天維超市啦，同埋我哋一啲鳳鳴軒茶樓等等嘅。咁佢一個地理位置啦，同埋佢嘅一個生活配套方面咧，係非常之成熟同埋便利噶啦。好嘅，而家就跟住鏡頭一齊上去睇翻我哋今日所介紹嘅呢一套單位。好啦，各位觀眾朋友，我已經上到嚟我哋23樓呢套單位嘅一個出 lift 門口位啦。咁可以通過鏡頭睇到我哋一個採光同埋通風度咧係非常之好嘅，亦都係得益於佢做咗一面大嘅一個採光窗啦。咁採光窗右手邊咧係做咗一個走火通道嘅。咁我哋半山中心城呢個屋苑咧，佢喺一啲公區嘅造價同埋設計上邊咧係花咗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心思嘅，包括瓷磚上頂啦，同埋我哋一啲公區嘅一個天花設計，佢都係去用心去設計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一個2梯3戶嘅一個戶型結構啦，一齊嚟睇睇我哋今日所介紹嘅呢一套單位。通過我哋一個實木大門咧，就係入到我哋一個大廳嘅位置。咁我哋呢套單位咧係做咗一個蝴蝶式嘅戶型啦。右手邊咧係我哋一個廚房客衛同埋一間客房嘅位置。咁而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第2間客房啦，仲有一個我哋一個用餐嘅區域。咁呢種戶型嘅一個設計啦，佢係一個整體嘅狀態上邊係非常之舒服嘅，事事正正啦。但係佢有一個空間實用率咧，同埋佢嘅隱私性就非常之高啦。好，我哋一齊睇翻我哋一個大廳嘅位置先。咁而我哋一個會客廳咧，現時係做咗一個硬板嘅電視背景牆啦，亦都係做咗一個落地嘅電視櫃。咁業主咧係已經配咗我哋一個大嘅梳化喺呢度啦。咁天花方面咧，亦都係做咗一個簡約式嘅設計。咁成個會客廳嘅一個整體嘅狀態咧，亦都係非常之簡約同埋大氣嘅。咁會客廳延伸出嚟咧，睇翻我哋一個主露台。咁我哋主露台咧係朝一個東南向嘅。好，望翻出去嘅景觀咧，係望到我哋自己屋苑嘅一個園林景觀啦。咁我哋半山中心城嘅園林嘅一個綠化率咧係非常之高嘅，係達到一個46%嘅一個綠化率。咁往左手邊望過去咧，係望到我哋一個屋苑嘅別墅景啦，同埋一個遠處嘅羅山梅山，同埋一個高爾夫球場景。咁現場睇起身佢嘅感覺咧係更加之舒服啦。咁而右手邊望過去係望到我哋部分嘅一個田園景觀，同埋我哋一個名座假日酒店都可以望得到。咁我哋呢套單位嘅景觀咧，就算唔上開揚同埋靚仔啦。但係如果能接受到呢種景觀嘅朋友咧，呢套單位同埋佢嘅價錢就係非常之具有一個性價比嘅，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筍嘅一套盤。單價6字頭咧就可以攞低一個全新精裝嘅3房2衛。好，睇翻我哋主露台嘅呢個位置。咁我哋主露台已經係預留咗一個後期俾我哋擺翻個大眼機嘅水掣咧，同埋一個電掣嘅。咁上邊咧後期我哋可以設計翻一個涼曬區，係非常之好用啦。我哋一齊睇翻一個我哋其他一個區域先。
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入戶位啦，咁入戶隔離咧就係已經係預留咗我哋一個一面到頂嘅鞋櫃位，同埋我哋一個玄關櫃位，咁佢一個空間收納性咧係完全足夠嘅。咁延伸過嚟咧，睇翻我哋一個廚房。咁現時我哋廚房係做咗一個七字形嘅一個備餐區啦，長身櫃同埋我哋嘅一個煮食爐，後期都會裝好晒。咁佢一個空間上邊咧，洗切炒，佢一個空間係非常之合理嘅。咁亦都係可以滿足到我哋2至3個人一齊煮飯啦。咁廚房呢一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咁生活露台咧，現時係做咗一個封窗嘅，將我哋成個廚房褪晒咗出嚟。咁呢邊咧，後期我哋可以擺翻我哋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啦。呢度咧就係一個俾我哋擺翻一個熱水爐嘅位置。咁行翻過嚟咧，睇翻我哋一個客位嘅空間。咁我哋客位咧，個空間度上邊咧，亦都係還可以嘅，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啦，智能馬桶同埋智能鏡櫃，呢啲係全部配齊好晒啦。咁行翻過嚟咧，就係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咁我哋第一間客房嘅積數咧，係去到一個10個方，現時咧係做咗一面到頂嘅衣櫃。咁後期咧，我哋擺翻張1.5米或者1.2米嘅床，亦都係做到一個3邊落床位啦。咁我哋呢間客房望翻出去嘅景觀咧，亦都係同我哋主露台一樣，都係朝翻東南向嘅。咁我哋呢間客房嘅一個飄台位啦，亦都係一個全贈送嘅空間嚟嘅。好，我哋繼續睇翻我哋呢套單位另外一邊嘅一個空間間隔。咁我哋呢套單位左手邊咧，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用餐區啦。咁現時咧係擺咗一張4人座嘅餐台，咁亦都係可以坐到一個6至8個人啦。咁後期如果屋企有朋友嚟嘅話咧，個空間係足夠嘅。咁睇翻我哋第2間客房先。咁我哋第2間客房嘅積數咧係去到一個12個方嘅。亦都係做咗一面細細底嘅衣櫃啦，咁後期咧亦都係只可以擺翻一個1.5米或者1.2米嘅床，個空間先好用。咁而呢一邊咧，我哋後期可以設計翻一張書台位或者辦公台位，咁望翻出去嘅景觀喺度辦下工或者寫下作業睇下書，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好，繼續我哋睇翻最後一間嘅主人房嘅空間。咁我哋主人房咧係帶套間嘅，咁主人房嘅洗手間咧，亦都係非常之標準化嘅一個間隔啦，一個乾濕分離智能馬桶、智能鏡櫃，佢係一啲細節上邊嘅一啲用料啦，係真係非常之捨得啦，亦都有一個明窗嘅設計。咁主人房嘅睡房區域咧，個空間就會大翻啲啦。咁我哋後期可以擺翻張1.8米或者2米嘅大床啦。咁而呢一邊咧係已經做咗一個一面到頂嘅大衣櫃啦。咁我哋主人房望翻出去嘅景觀咧，亦都係朝翻一個東南向嘅。咁喺主人房望翻出去咧，亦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園林景觀啦，同埋遠處嘅一個羅山梅山景，景觀都算開揚啦。好啦，我哋已經睇晒成個單位嘅一個戶型同埋間隔啦，113方做到一個3房2衛嘅一個蝴蝶式戶型啦，佢嘅一個實用率咧同埋佢一個私密性咧就係非常之好嘅。咁而呢套單位嘅售價咧係僅需78萬8，單價咧亦都係6字頭就可以上車呢套精裝嘅全新未入住個單位啦。佢嘅一個價錢咧係講得上非常之筍啦。咁而景觀方面咧係望到我哋自己屋苑嘅一個園林景觀啦，同埋部分嘅樓宇景觀。景觀方面咧算唔上開揚同埋靚仔，但係如果接受到呢種景觀嘅朋友咧，呢套單位嘅性價比咧係非常之高嘅，真係單價6字頭咧就係上車呢一套全新精裝嘅一個3房2衛啦。好啦，咁如果中意呢套單位同埋中意呢種戶型嘅朋友咧，就可以聯繫 Jason 啦，Jason 帶你實地睇樓。咁如果中意今日呢一條影片嘅朋友咧，不妨俾個 like 俾 Jason 啦，同埋訂閱我哋嘅一個 channel 頻道。好，今期嘅節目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